早晨，大家好。今日有個新款2025年嘅新款啦，俾大家睇睇，就係 Patek Philippe 嘅一個 Calatrava Platinum 配三文魚面。咁係一隻非常之簡潔嘅手錶，但係咧佢呢個價錢又唔貴喎，30幾萬。咁啊，如果大家知道咧 Platinum 同 White Gold 咧有咩分別咧？就係當然係完全兩種唔同嘅金屬啦。咁 White Gold 咧其實只不過係75%咧係黃金嚟嘅，另外嗰25%咧就係其他嘅白色金屬，譬如話銀啊、鎳啊等等嘅唔同嘅成分加落去，而家成為一種合金。咁但係 Platinum 咧係完完全全一種叫即係另外一種金屬啦，就唔係冇任何黃金成分喺入面嘅，亦都唔係合金嚟嘅。不過佢係950啦 ，PT 950，即係代表佢呢個金屬咧含有95%係Platinum， 另外5%咧就加落去咧，令到佢更加堅硬同埋防腐蝕性啊等等嘅。咁咧如果喺 Patek Philippe 嚟講咧，呢兩隻金屬點樣分別？點樣睇得出咧？咁當然 White Gold 咧，其實如果平時睇得多嘅話咧 ，White Gold 會有少少泛黃啦，有少少變，因為佢本身係黃金嚟㗎嘛，有少少黃色嘅。咁但係一般嚟講，有啲牌子咧就會將佢倒咗一層叫 Rhodium 銀色嘅，即係比較靚身少少嘅上去揾啲White Gold 嘅金屬上面。咁 Patek Philippe 咧，如果你話我肉眼未必睇得清楚，未必分別得到喎。咁其實最大分別咧就係你見到6點鐘位置咧，Platinum 所有 Platinum 錶咧都係有一個鑽石喺6點鐘位置嘅，淨係 Patek Philippe 先有嘅啫。咁大家望一望，如果想下次睇得知道緊佢係咪 Platinum 錶咧，就睇一睇6點鐘方向就得㗎啦。